你點樣喺日常生活中捉住一啲好細微嘅少少嘅幸福感，跟住將呢份感受到嘅幸福放大，變成一個內心富足嘅喜悅。即係諗翻細個，我都容易不滿嘅，對好多嘢憤世嫉俗。去到大家聽到我出嘅歌嘅時候，已經都過咗嗰啲時期噶啦，所以就變咗大家未必好欣賞到我憤世嫉俗嘅一面啦。以前嘅我就冇去諗咩叫幸福，淨係覺得點解人哋咁易得到嘅嘢，我好似都要追好耐或者係爭取好耐。去到5-6年前咁啦，即係我覺得自己嗰個心態上有個好大嘅轉變。其實諗翻都係因為經歷過一啲好低潮、好否定自己嘅時候，想去揾方法解決，就試下睇書啦。被討厭的勇氣嗰啲呢，其實呢本書就改變到我好多嘅想法咯。佢嘅嗰一套係令到我覺得我冇得賴啊，即係我嘅不幸，我唔應該去賴父母啊、賴出生啊、賴經歷啊，而係我後期原來我可以自己去改變我所經歷過嘅嘢嘅心態咯。臨瞓之前就係睇嗰套動漫叫做《我獨自升級》，咁我覺得佢裏邊有個詞好好嘅，就叫2次覺醒。回看翻自己嘅人生啦，都有好多次嘅覺醒，咁但係往往諗翻呢啲覺醒嘅契機呢，其實都係每一個低潮俾你一個去到反思或者沉靜落嚟嘅機會，俾你去覺醒咯。因為有啲煩惱係你可能講出嚟，無論別人俾你幾多意見，或者係你吸納幾多嘅正面資訊都好，咁都要你自己覺醒，你先會有一個轉變，從而去到看到幸福咯。咁我又覺得好似都好多嘢都好幸福啊，反而反問翻啦，我依家仲有啲咩令我覺得唔幸福咯？